嗱，詩篇有好多稱謝歌頌上帝嘅說話。今日嘅經文就好係經典嘅例子啦，係記載喺詩篇第7篇第17節。我要照着耶和華的公義稱謝他，歌頌耶和華至高者的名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嘅上帝係一位公義嘅主，亦都係一位創天造地至高嘅上帝，係一位全能嘅上帝。弟兄姊妹，所有嘅萬物，整個嘅宇宙，我哋後邊嘅花花草草，我哋自己最重要喺萬物之靈嘅人類，所有嘅動物全部都係耶和華上帝所創造，佢係至高至大嘅神，喺宇宙當中只有獨一嘅真神，所以佢係值得我哋去讚美，值得我哋去敬拜。好多人唔明白呢個道理，就猛問：點解我要敬拜佢啊？點解我要相信神啊？點解我要讚頌神啊？原來呢一個係理所當然嘅事。佢咁偉大，去創造我哋去讚美佢，去敬畏佢，去頌讚佢。呢位至高嘅上帝係理所當然嘅事，呢個係一個自然嘅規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但係唔係個個可以認識到神，唔係個個有機會去讚頌神，因為有啲人唔願意去接納佢，有啲人係拜錯神。所以我好多時同好多長者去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同啲長者講話：你千祈唔好拜錯神，唔好拜嗰啲咁嘅偶像，唔好拜嗰啲人手所做嘅假神。我哋基督教所相信嘅至高獨一真神就係耶和華上帝，佢係三位一體嘅神，聖父、聖子、聖靈。聖子就係我哋所相信嘅耶穌基督。我哋藉着耶穌基督接納耶穌基督做我哋生命嘅救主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去更加認識呢位創天造地嘅上帝，就可以去敬畏佢。